大家好，咁今次咧就嚟到呢個嘅最後一集，咁就係介紹路線嘅最後一集啦。咁今次就會介紹屯馬線嘅。咁我而家就身處喺呢個嘅屯門站。咁啊，屯門站就以深藍色混凝土為主嘅。咁我哋首先介紹下屯門站先。咁呢個出口咧就係去 總之係通去商場嘅，唔知 V City 定係屯門市廣場啦。咁而呢度咧就係好似係去青山醫院嘅。咁呢度就係輕鐵站啦，呢度就係去輕鐵站嘅。入站。咁啊，上到嚟月台就係咁嘅。咁啊，兩邊都係往返烏溪沙。咁我揀呢度啦。咁就調翻啱條路軌。咁下一站就到兆康。到咗兆康啦。咁兆康就以呢隻藍綠色混凝土嚟起嘅。咁而呢一度就係呢度就係月台。有塊玻璃嘅，呢度。上到去就係大堂。就呢度都仲有塊玻璃㗎啦。現實都係咁樣嘅，一出去咧就係條橋嚟嘅現實。呢度落去邊嘅咧？我而家落去睇下。呢度就係輕鐵月台。輕鐵月台咧係以三角形設計嘅，冇錯。咁我哋就介紹下一個站啦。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天水圍。咁呢度就係未來洪水橋站啦，呢度就係。好啦，我哋到天水圍啦。到咗天水圍，咁天水圍就以呢隻橙色混凝土嚟起㗎啦。咁就落到去就係個大堂啦。咁一出到去呢度，我講緊呢度就係輕鐵月台啦，天水圍嘅輕鐵站。我哋就介紹下一個站啦，下一站就到朗屏。好啊，到咗朗屏啦，朗屏就到咗呢個嘅，就用呢個嘅粉紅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落到去就係深藍色混凝土嘅，有深藍色嘅。呢度就係客務中心啦，呢度就係出口。好啦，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元朗。好啊，到咗元朗啦，元朗就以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，咁落到去就係大堂。係咁樣嘅。呢度就有條橋，就係通過去對面馬路。呢度寫住咩嘅咧？去輕鐵嘅。呢度去元朗輕鐵總站。咁就呢度有啲呢度有啲過馬路嗰啲嘢啦。咁呢個就係個輕鐵月台，就係咁。好啦，我哋去下一個站啦，事不宜遲。下一站就到錦上路。
其實呢段路程都幾長下嘅，元朗同錦上路其實都幾遠嘅，覺得。好啦，到咗錦上路，咁錦上路就係呢個磚頭同埋啡色呢隻啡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落到去就係大堂。咁現實呢，現實係咁樣樣嘅，有道玻璃門咁啦。咁其實呢，咁你可能會問啦，未來嗰個北環線嗰個用地喺邊呢？其實由於我係唔知嘅，即係唔知佢個位置喺邊，所以呢就冇起到北環線嘅預留用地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八鄉車廠，呢度有隔音屏啦，呢度就有啲停車坑嘅。咁上到去呢度有條天橋啦。咁因為呢下面呢就係主行車線嘅路軌，咁所以呢就要加條天橋喺上面，冇理由行落個主行車線路軌度俾啲車撞死㗎嘛，係咪先？呢個就係個隔音屏啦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咁我哋啱先就入咗呢個山，咁啊就要入呢個，即係要經呢一個超級長嘅隧道啦。咁啊，我哋去緊荃灣西嘅。好叻啊！真係，所以大家麻煩等一等，真係好叻，哇超叻啊！每行嗰個火把就好叻，又一陣間又停喺度，條隧道超級長啊！加埋添，算啦，一係我哋唔好坐車啦，我哋直接飛過去算啦。好啦，前面話咁快到荃灣西啦，荃灣西啦，到咗荃灣西站就以呢隻紅色混凝土嚟起嘅。咁呢度就係往烏溪沙嘅月台，咁上到去就係大堂，而呢度呢，就係往屯門嘅月台，咁呢度就係閘機，我直接飛過去算啦。咁呢度就係荃灣車廠，呢度就係荃灣站。咁其實呢，港鐵路線圖呢係顯示錯嘅，就話荃灣西站喺荃灣站嘅北面，但事實上呢，荃灣西站呢就喺荃灣站嘅南面啦。真係咁嘅個地理位置。好啦，我哋就介紹下一個站，下一站就到美孚。有啲力啊，真係。
唉，真係太叻啦！真係太叻啦！太叻啦！冇辦法啦，麻煩大家忍耐下，真係。到美孚啦，咁啊美孚站到咗美孚站啦。美孚就因為之前就介紹過，所以就唔詳細介紹啦。哇！連架車都喐唔到，勁啊！咁啊，下一站就到南昌啦。南昌因為之前東涌線嗰度都講解過，所以就唔詳細咁同大家講解。咁就南昌站，呢個就係南昌站，因為之前東涌線嗰度介紹過。咁呢度呢，就呢個就係以前九廣西鐵嗰陣喺南昌站做總站嗰時嘅掉頭路軌啦。呢個就係以前嗰個總站嗰個掉頭路軌嚟嘅，冇錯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到柯士甸。咁我諗呢呢段片呢，我哋由呢刻開始呢，我哋都唔會搭車㗎啦，因為太叻啦，實在冇辦法啦，因為真係冇辦法。呢度就有啲嗰啲導線啦，嗰啲嘢唔知咩。柯士甸道嘅柯士甸就係呢隻啡色混凝土嚟起，咁上到去就係咁樣嘅，咁呢度有條橋去九龍站同埋呢個嘅香港西九龍站，高鐵嘅香港西九龍站。咁呢，喺我呢個地圖裏邊呢，香港西九龍站比同柯士甸站係遠過九龍站嘅。即係我講緊呢度啊嚇，咁如果照翻現實嘅地理嚟講呢，其實柯士甸站呢係比香港西九龍站，即係高鐵站呢，係仲要近過九龍站嘅。咁我哋唔坐車啦，都係啱先講過唔坐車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到尖東。呢度就係以前而家封閉咗個部分啦，係全球地底最長嘅月台嚟嘅，應該全港最長嘅月台啦。呢度就係因為以前東鐵喺呢度做過總站，咁就尖東站，咁就嚟到尖東呢個就係尖東站嘅大堂，咁就係咁樣樣。呢個就係咩嚟嘅呢？呢度就係有條通道就通過尖沙咀站，咁就尖沙咀站其實之前講解過，所以唔詳細講解多一次㗎啦。尖沙咀站，咁呢個就係以前東鐵嗰陣嘅總站用嘅路軌啦。咁下一站就到紅磡啦。呢度呢就係去邊嘅呢？呢度就係去以前舊嘅月台嘅路軌啦，舊嘅月台係咁嘅。呢度你睇下個路軌，隔離就係油麻地站啦，真係冇位起啊，唔好意思。咁紅磡站，呢度就係紅磡站。
紅磡站就係咁樣嘅。之前介紹過，呢個就係以前舊月台嗰時嘅路軌。就嚟到何文田站啦。何文田站都係之前介紹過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就到土瓜灣。我哋唔坐車啦，因為真係太溺啦。去到呢度就落地底，就嚟到土瓜灣站。土瓜灣站就係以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啦，下面就係往烏溪沙，上面就係往屯門方向嘅月台。個設計呢就好似港島線嗰啲車站啊，即係銅鑼灣啊、天后啊、西灣河啊、灣仔啊嗰啲車站都係差唔多，即係大致上一樣嘅。我哋下一站就到宋皇臺。到咗宋皇臺，宋皇臺就呢隻深藍色同埋黃色混凝土嚟起。上到去就好似其他車站咁，都係淨個出口，乜都冇嘢。呢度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啟德。到啟德就係呢隻橙色啦。上到去都係出口嚟嘅。呢個咩嚟嘅呢？呢個就係以前屯馬線一期嗰陣做總站嘅路軌啦。即係2020年2月14號去到2021年6月26號嘅時候呢，屯馬線呢係嗰陣時叫屯馬線一期，就係以啟德作為終點站。即係列車呢嚟到啟德之後呢，就咁轉軌就入嚟2號月台。然之後呢，然之後翻去就係咁翻去直去啦。我哋介紹下一個站，下一站就到鑽石山。鑽石山因為之前都講解過，所以都唔講解啦。之前觀塘線嗰度介紹過㗎啦。好，我哋下一站就到顯徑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呢，就係獅子山隧道。就1.5公里啦，就係。我哋就嚟到顯徑啦。顯徑站就以呢隻用木造同埋呢個嘅青綠色混凝土嚟起。呢度就係呢度有欄杆，呢度就係通風嘅，係環保車站嚟嘅。顯徑站係上面呢就有啲樹喺度。呢度就係有個地鐵嘅 logo 啦，即係港鐵嘅 logo。呢度有啲廣告牌板。落到去就係大堂。呢個就係客務中心。其實現實呢係智能客務中心嚟嘅。顯徑站就係咁啦。呢邊就係往烏溪沙，對面往屯門啦。我哋睇下大圍車廠嘅。大圍車廠呢就係咁。呢個就係大圍車廠嘅出入口，就係咁樣嘅。我下一站就到大圍。大圍都係之前講解過，所以就唔介紹啦。呢個就係東鐵線同屯馬線之間嘅導線啦。嚟到大圍就係咁，唔介紹，之前介紹過啦。東鐵線嗰條片介紹過。下一站就到車公廟。車公廟呢，就係以呢隻咩色啊？呢隻白色銅牙係咪啊？呢隻係咪白色銅牙？係冇錯，白色銅牙同埋黃色混凝土嚟起嘅。落到去係冇嘢參觀嘅。呢度就係往屯門方向。呢度就多咗個出口啦，呢度有個出口。我哋下一站就到沙田圍啦。到咗沙田圍啦。
咁沙田圍就以呢隻粉紅色混凝土嚟起。咁呢個就係往屯門，呢個就係往烏溪沙。咁落到去就係大棠。然之後咧嗰啲站咧，然之後之後嗰啲站咧，下面全部都係啡色嘅，冇錯。呢個男洗手間同女洗手間啦。呢個就係出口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到呢個嘅第一城，開到第一城。第一城就呢隻橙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落到去就係大致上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呢度冇咗個廁所。下一站就到石門啦。咁石門就以呢隻黃色圖案嚟去起啦。呢度就係月台，有廣告板嘅。落到去呢，呢度多咗個出口，我唔使游水啊，唔使游城門河啊，呢啲呢，跨過城門河就嚟到馬場站。之前介紹過㗎啦，東鐵線嗰度。我哋下一站就到呢個嘅，呢個叫咩站？大水坑。呢個就係隔離就係應該吐露港定係吐露港公路啊？應該係咪吐露港呢？唔知。到咗大水坑就以呢隻鑽石磚嚟起，就係咁樣嘅。落到去就係咁啦。佢同設計唔同嘅就係呢，成個站呢都係以隧道作為出入。落到去就自然會有隧道通向兩邊，好似羅湖站嗰個禁區裏邊嗰個出口咁。呢度又有一個出口，呢度有個隧道嘅出口啦。呢度就係個站口啦。呢度就係另外一邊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就到呢個嘅恆安啊嚇。